即係可惜我哋嘅攝影機而家影唔到，我係可以幾咁精準咁樣控制呢架車。頭先我都忍唔住，哇咁嘅，識揸車人會欣賞呢一種嘅動態嘅，唔係你見開嗰啲嘢嚟。如果早幾年嚟咪好咯。喂，係咁喺度做嘢。嗱，阿龍 Sir 話想試 Alpha 好耐噶啦，今日終於有啦。但係佢話想揸後轆嘅 Alpha，呢架都係大部分時候啦。呢個時就係4驅嘅 Stelvio， 咪揸多2轉先。哇，好唔一樣嘅 SUV， 個車尾畫得好圓啊，個動作，同埋好輕啊，成架車好奇怪。哇，好快啊！個轉向好快，真係扭個車身入去個動作咧，好似冇乜重量感咁啊！個尾唔係搬過去㗎，係留住咁行嘅，留住咁行，哇，好鬼得意啊！呢架車。嗱，呢啲就係 Alpha，你明唔明？即係佢唔會話靠嗰種死硬嘅懸掛去做嘢，佢靠個 geometry 嘅改變咧，令到個動態係好流暢。即係好似跳舞一樣嘅，黐線嘅，仲行緊後驅，咁都仲行後驅，上緊山嘅喎，唔得，交俾阿龍 Sir 啦，而家。嗱，我答應過你揾部 Alpha，終於有啦。係啊，終於有啦。不過係4驅，仲要係新車 Stelvio GTS 2000cc 280匹，當然有 turbo 噶啦，啊4驅噶啦。不過佢大部分時候都係行後驅嘅。齋上嚟嘅感覺都係好輕啊！我覺得架車。睇官方資料嘅時候咧，1600幾，其實我又冇懷疑嘅呢個數字，我覺得係咪應該差唔多啦？即係譬如 Q5 啊。X4 啊 ，GLC 300，我點知一 check 之後不得了，原來呢架最輕。咁即係話咧，相對同級對手咧，佢就閒閒地都輕咗100幾200公斤。係啊，但係你諗下，佢其實 size 都接近嘅，唔係話真係第2個級數嘅嘢咯。佢真係除咗個 AB 柱嗰啲框架係用鋼之外咧，周身都用鋁。最奇妙咧就係車頭黑色嗰支橫擋咧，我哋以為係一定係以為係用鋼做嘅。係咯，不嬲都係㗎啦，都係用鋁做，都係用鋁嘅。咁當然佢仲有一個好 highlight 啦，碳纖嘅傳動軸啦。上一代嘅 M3 係用過嘅，但係新嘅好似都冇再用翻。其他就係一啲真係好高性能，賣緊幾百萬嘅車先會用嘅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一架車如果要好揸咧，喺重量方面咧2大條件，第一就要重量要輕啦，第二咧個重量要集中。做一架車你又要安全又要穩陣係嘛，咁咧又要成本啦，咁所以咧就真係做起上嚟要做得咁徹底咧就唔係咁易嘅，但係 Alpha 玩呢樣嘢好叻嘅。你記唔記得幾十年前嗰啲 Alpha 咧，即係顛到咧 engine 喺車頭，個波箱擺喺車尾。係啊，係。嗰個臂力咧就唔喺個轆嗰度喎，個臂力就喺個尾牙隔離嘅啫喎，一出嚟就有個臂力嘅喎。係啊。佢將個重量咧係盡量集中喺中間嘛，即係玩到咁盡咧。Alpha 幾十年前咧咁玩㗎啦。其實你睇呢架車都係嘅，即係你打開引擎蓋，4盤嘅機器推到入到好離譜嘅。好老實，呢一種嘅 SUV 咧個市場競爭咁激烈咧，個個都喺度 sell 越嚟越多 high tech 嘅設備啊，好多實用空間啊，好好坐啊，好大啊，咩 Alpha 一坐你都傻，最緊要好揸。冇錯，意大利人咧有自己一個睇法，即係雖然你而家越嚟越多電子設備啊，尤其是我最憎嗰啲咧 variable steering wheel 嗰啲車咧。當然啦，你話如果真係要揾個原因都揾到啊。譬如話你喺啲好大直路裏邊啊，你開到好快咧，咁個唐太咧就唔想敏感啦，於是乎咧就頭一段咪做慢啲咯，係嘛？去到窄彎道啊，入到停車場裏邊啊，咁就要整翻快啲咯，好似好合理咁。係，但係齋上嚟咧。嗱，如果你係行呢啲好似大帽山咁樣嘅所謂 winding road 咧，你嗰種 variable ratio 咧，你好難適應嘅，即係除非呢條路好熟嘅啫。係 Alpha 咧呢個諗法咧係好創新嘅。咁佢好簡單啦，嗱，我唔用 variable steering ratio， 咁啊用翻一個固定比例啦。咁但係固定比例咧，咁你要快至得噶嘛，係嘛？你要操控好啊，爽快。咁就好簡單啦，我將個 ratio 整翻快啲咪得咯，係嘛？以前啲車可能 lock to lock 要2圈大半嘅，咁啊講到2圈半啦，或者再講到2圈多啲啊，夠晒快啦。咁但係咧，單係將嗰個 ratio 整快咧，都有個問題嘅，因為軚盤本身咧嗰個機械結構咧
係由個軚盤嘅 input 去到個車轆轉彎咧，本身係唔線性嘅，係唔 linear 嘅。即係你揸車，任何人都知㗎啦，扭軚扭到盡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個車咧係轉得急咗嘅。咁呢個幾何本身就係咁樣嘅，就冇乜辦法可以改變嘅。如果你真係要改變嘅話咧，就要從根本開始啦。轉向嘅機關嘅幾何結構咧，你都要改變啦。咁 Alpha 咧就真係改變咗佢。你記唔記得我以前講過同軚感咧，係講過轉向軸呢一個咁樣嘅概念啊？即係話我個轆轉彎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繞住一條軸心啊咁去轉啊。嗰條軸心咧可以係實物，亦都可以係虛線嚟嘅。咁但係 anyway 咧就係一條固定嘅轉向軸啊嘛。對於雙搖臂嚟講咧，轉向軸咧我哋講過啦，就喺個羊角咧，即係個盒個上高個杯士同下低個杯士連一條線，咁你成個盒咧就繞住嗰條軸線嚟轉啊嘛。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裝下呢架 Alpha 咧，真係好有趣啊！佢都係雙搖臂啦，咁上高咧佢就有個杯士啦，下低有兩個。咁佢跟邊個轉咧？咁冇辦法啦，佢夾硬轉咧就一定打交嘅。點算咧？唔怕，佢下低兩條搖臂咧係可以鬆動將就一下。下低個杯士咧，前嗰個同後嗰個咧都唔係軸心所在，而係佢哋兩個互相之間互動咧，係產生一個虛擬嘅一點咧，再同上高嗰個軸心咧係拉成一條線。於是乎咧，呢一點係不斷咁改變。咁搞咁多，喂，其實做乜嘢啊？就係 Alpha 想將嗰個軚盤嘅 input 同個車轆嗰個轉向咧，係做到盡量線性。嗱，盡量咋，冇100%㗎。個好處就係佢可以將嗰個 steering ratio 咧整到好快啊。於是乎咧，我喺唐太喺正中間嘅時候，我喐少少咧都可以轉得好 sharp。繼續扭多啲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越扭越快啊嘛，因為普通車越扭越快咧，咁咪快過龍咯。佢就唔會啦，由頭到尾。嗰個 ratio 咧都大致係咁上下，所以喺啲大霧山呢啲咁樣嘅 winding road 咧，係真係可以好準嘅轉到。咁換言之，好似你所講，其實大部分用 variable 嘅 steering ratio 嘅車咧，去到好似大霧山一啲髮夾彎咧，你就會轉多咗啦。係啊，好難，因為突然間佢加快咗個動作。係啊，成日都好似扭多咗咁樣。梗係次次都試咗兩番。其實咧呢一套咁獨家嘅，即係佢哋專利咗嘅設計咧，叫 Alpha Link 嘅。咁啊，廠方又講到好模糊啊。今次睇到個實物啦，喐埋睇下啦，咁終於明佢原來做緊啲乜嘢。譬如我哋咧轉彎，我哋做啲 out in out 咧，你真係攞得盡啦，彎心啊，想貼坑渠啊，咁當然屋企小朋友冇呢咁學啊。你做完先叫人摸，即係可惜我哋嘅攝影機而家影唔到。就係你喺我面上都睇到，我係可以幾咁精準咁樣控制呢架車啊！但係咁樣嘅設計其實係成件事複雜咗嘅。嗱，我哋一般個雙搖臂咧，個杯士咧就控制個搖臂向一個方向行嘅啫。上下啦。而家咧我就要拗佢喺橫向咧都要行少少，即係你有心理準備啦。嗰個杯士個工作量多咗咧，要保養維修啊，即係簡單嚟講咧要換密啲嘅。譬如一般車嘅杯士，你嗰啲咧10萬8萬公里可能唔換嘅，咁我諗呢個可能會早少少咯。不過啲有限錢啫。有限錢啫，換杯士算係咩嘢啊？最緊要好玩。好好玩喎，真係係最重要係咩啊？係。即係100年未見嘅一個新嘅轉向概念啊！呢個好重要啊！其實 Alpha 對駕駛嘅感覺不嬲都係追求得好極致嘅，佢所有嘢都係為咗，唔係就係為咗好揸咯，好玩咯，係嘛？空間嘅嘢擠埋一邊先。嗱，樣要靚啦，當然 Alpha 車樣要靚啦，咁但係駕駛係佢哋第一樣嘢要做得好嘅地方嘅。其實我頭先嚟嘅時候已經飛咗轉嘅，不過我都係覺得唔夠皮啊！但我為咗見你，盡快交個車俾你我先。一架車好唔好揸咧？轉向咧佔咗重要部分。係啊。咁有啲人話 brake 都緊要嘅，咁講真啦，就睇你嘅揸車嘅嗰個作風啦。我就唔係咁 aggressive 咁用個 brake 嘅，但係有啲時候咧，如果真係要揸得快咧 ，brake 都係好重要。你又識真係個 brake，因為咧我見到外國嘅媒體咧，好多都對呢個 brake 咧有好多 comment。我頭先揸得快嘅時候咧，
比較少用 brake， 即係冇重 brake 啊，唔係少用 brake。喺一般嘅情況下，其實佢呢一個 brake by wire 嘅感覺我覺得好 OK 嘅。我習慣都係揸一架陌生嘅車咧，無論如何都揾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咧，試下重逼。係因為當客觀環境需要重逼嘅時候，如果個感覺咧係出乎你意料之外咧，都幾得人驚嘅。因為我知道佢 by wire 啊嘛。咁我心理準備，我覺得佢都幾 firm 啊嗰個感覺。嗱，譬如我試下啊。好。OK， 我明你頭先即係我哋食飯嗰時傾嗰樣嘢啦。你其實踩到落去某一個點係應該係就唔再喐嘅，應該係啦。其實佢仲可以喐嘅，冇錯。但係佢個 brake power 係夠嘅，只不過你呢種唔係我哋平時要嗰種習慣嚟嘅。因為你行到7成嘅 brake pedal， 其實你應該係實咗㗎。冇錯。反而佢係好似腍腍啲，仲可以行多啲喎。可以行到8成9成嗰種感覺嘅，因為呢個係物理極限嚟嘅。你要嗰啲感應器產生一個感應到你個腳力咧，你始終要隻腳掌喐一喐咧，嗰個感應器先至感覺到你個力嘅。係啊，就同真正譬如你係行 shuffle 啊，你直接踩到落個重心嗰種咧，你嘅腳踩實咗個腳掌咧，咁嗰個油路已經係逼實咗，係唔會再行。係啊。咁就係嗰啲咁多咧，就會令到你覺得哇嚇係咪驚啊？咁如果你揸車經驗多咧，譬如你揸過嗰啲氣動臂力咧，呢個感覺就完全係咩嘢嚟嘅。咁甚至乎你而家好多電動車啊、hybrid 車咧，都用咗呢一種咁樣設計嘅。因為原因就係有需要防撞啊、自動臂力咧去介入咧，咁就方便好多喺度。係啊，頭先我試真係好開心喎。係啊，即係輕係一個即係。話武功最高境界係唯快不破、唯輕不破啫。其次就係個尾咧，基本上係行尾轆嘅呢架車。我睇個 press release 就話大部分情況行尾轆嘅。如果路面線咧，先至調翻50% 上去前邊，最多50%嚇。其實好多車廠都係咁講㗎啦。但係我哋喺大帽山成日都試到呢4區就係頭轆成日出嚟㗎嘛。呢架真係唔出㗎喎，真係激死你㗎喎。但係又好玩㗎，因為真係行大帽山呢啲彎路嘅時候咧。佢個尾咧，佢唔係搬嘅，其實係咁樣畫出嚟嘅，係流出嚟嗰種感覺㗎，好美妙啊！頭先我都忍唔住，哇咁嘅，同埋喺啲 critical moment 咧，其實佢 LSD 係出咗手嘅，佢幫我少少啫，冇奇怪嘅聲音，佢就係幫我少少咁樣，再扭多少少，好得意啊成件事！你咁嘅動作咧，要配合架車輕先至好玩嘅。你試下如果2噸車咁樣，其實就幾恐怖嘅有機會。所以我其實頭先我係唔想咁快就落車嘅。我唔想講嗰啲咁樣老土嗰啲，隨心所欲啊咩嚇流水行雲嗰啲，即係咁事實上係咁，或者係再加多一樣嘢，就係加埋嗰個輕飄飄嘅感覺，即係好似喺水上樂園滑水咁嘅感覺。喺個 track 上都係唔會走出去兩邊嘅，咁但係咧就好似飄住過咁樣啊！即係同個重量輕係有關。佢重量一輕咧，佢就可以用更加輕嘅彈弓啊！即係成件嘢唔會死死實實咁樣嘛。係，事實上佢啲同級車我都試過晒㗎啦。係真係冇呢種感覺嘅。如果你講揸咧，呢架真係我覺得係同級車裏邊最好玩嘅，就係因為佢嗰種輕盈同靈活，車尾冇過分活躍，亦都冇過分死硬。識揸車人會欣賞呢一種嘅動態，唔係你見開嗰啲嘢嚟。如果早幾年嚟咪好咯，冇咁多電車嘅時候就可以吸引更加多人。電動車就係用嗰下無敵嘅 instant torque 咧，去將大家嘅注意力吸引晒過去啦。咁其實揸車真係有好多嘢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嘅彎角嘅控制啊，你真係隨心所欲控制到咧，就係嗰幾 cm 嘅位置咧，都可以攞得好準嘅。呢副引擎咧280匹啦，我就覺得咧佢嗰個 power band 咧大概係由2000鬆啲到5000度，即係唔係好闊嘅啫，少咗一啲嗰啲衝刺感咯。係就係嗰種衝刺感啊，係啦，就係嗰種衝刺感。咁冇辦法啦，咁你而家係歐系嘅 direct injection turbo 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個低轉扭力係好豐厚嘅，咁但係咧就你上到盡咧就係有限制嘅。咁呢架都叫做好啲嘅咯喎，佢嗰個 variable valve timing 咧都算係做得好叻嘅，即係 lift 同埋 valve 嘅開關時間同埋開關深度都可以有得控制咧。咁都叫做可以輕輕拉翻闊啲嘅。咁但係個好處就慳油咯，咁
冇辦法㗎啦。但係 N 展咧冇辦法啦，環保條例有 limitation 撳住佢。咁但係咧個設計師咧都唔係冇考慮到呢樣嘢嘅。你留意到咧呢個波箱咧頭嗰幾個波咧係比較闊啲嘅。哦，呢個8速嘅 set 波箱，因為佢個扭力咁好啊嘛。OK， 你個 range 唔夠，我俾個長氣啲嘅波箱咯。咁於是乎咧，尤其是你踩嘅時候，你有一段長氣嘅俾你踩下。係你轉低波嘅時候咧，個 N 展咧又可以發翻高少少咧。咁你成個衝刺感咧喺4波以下咧，1、2、3、4咧，基本上都仲係有啲衝刺感嘅。5、6、7、8嗰啲咧，真係俾你喺 highway 嗰度慳咗行㗎啦。Alfa Romeo 嘅 DNA 呢個 driving mode 啫，我都揸過好多車㗎啦。咁但係 D 係最正常，我覺得 N 好腍啊種感覺。A 我直頭唔敢用添。尤其是我哋喺條山路度咧，真係要用 D 至得嘅。D 咧係轉波個速度鎖合係快咗，同埋係肯轉去低波度嘅。係你如果用嗰啲 N mode咧，有時你3波拍咗個掣都唔同你落2波度。係真係好慳油啊！真係好知慳識儉。但係佢仲有一架 Quattrofoglio 喎。係啊 V6 啊嘛，我哋話過啦 V6 啊。V6 不死啊！中意嘅話佢就唔會死㗎啦。500幾匹喎！我睇嗰啲外電嘅報道咧，呢架係仲堅好多，成個 setting 玩得盡好多㗎。500幾匹咧，逼到個頭轆出動力嘅機會大好多。仲唔出咁巴閉？到時候好就睇你下次有冇機會試埋架 QV 出就 burn 咗你條尾胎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 CLS 撳埋個通知鈴鈴，仲有 Facebook IG 啦，多謝晒。